Hello，大家好，咁咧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創業學堂。咁今日咧就係由我做主持啦。多謝咧大家咁早咧就嚟到準時收睇咧今日嘅節目咧，叫做如何增加人名單喎。係啦，徐醫生咧都有成日講，人名單唔夠咧就神仙難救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我今日咧就係你哋嘅主持人啦，我係 Sally，係創業者白金兼呢一個紅寶石嘅。咁好啦，想講下啦，其實大家都要明白一個好重要、好重要、好重要嘅道理，就係人名單點解對我哋呢個生意咧咁重要咧？就因為我哋呢個生意係要有人噶嘛。咁但係啲人，我哋求求其其揾幾多人咧？有冇一個定律咧？係啦，又點樣去揾咧？咁所以咧，我就想介紹兩個咧好重要嘅原則俾大家。首先咧就係一個叫大數定律。大家知唔知咩叫大數定律？其實就係代表咩咧？就係有一個原則，就係人一多，自然你想揾嘅嘢就會有，就係簡單咁講，就好似呢幅圖咁樣。其實咧，你一定要相信呢度有50個人啦，就有紅色衫嗰5個人咧，就係你心目中要揾嘅人。所以咧係一定有嘅，你要心裏邊有呢一個嘅想法先。咁呢個好重要，影響到你。其實你去行嘅時候，當你去揾人，好似藍色衫呢個係你入去喺一個場嘅時候，冇人會着住件衫係紅色㗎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要係點啊？逐個去搏咯，去知道到底邊一個人係屬於你要揾嘅人嘛。咁但係你嘅心裏邊又相信係喎，呢一個房裏邊係一定有呢5個人喺度嘅。咁呢個就叫大數定律。第二咧就係我哋叫漏斗法。其實漏斗法係咩咧？就係話你喺一個大嘅鋪上邊咧，其實雖然係有人，但係我哋想快啲，我哋想有效啲嘅，我哋就一個沙漏嘅一個原則，就係多人數越多啦。即係好似呢一個 room 裏邊，如果個人原來得10個，其實你漏出嚟嘅嘢唔多，但係我哋要多咯。所以藍色部分就係一啲好大嘅 market 咯。我哋所謂講話陌生嘅市場又好咩，總之一個市場又你想揾嘅人。跟住我哋要有一個聯絡方法。人茫人海裏邊，係啊，我望到佢，佢又望到我，咁我又聯絡唔到佢，冇用噶嘛。咁所以有聯絡方法。跟住就係聯絡咗之後，你就揾到佢一啲嘅共同嘅興趣啦，或者係話題啦，或者同你有共鳴嘅嘢啦，咁你就會成為一啲潛在嘅客戶。跟住再去蒸餾佢，到底佢係屬於邊一類咧？係做營養諮詢，係啦，即係做 OPP，係啦，定係啲乜嘢咧？咁樣，咁最後就可以成為你嘅客戶。所以我哋兩大原則係必須要認識清楚，而你亦都要確信你係相信呢樣嘢，你先會做到一個好好嘅成績。咁好啦，又講下咯，好啦，咁樣，咁人脈咧，其實係取決於我哋嘅業績嘅成長。人越多，其實就係自然就會有生意額噶啦。即係呢一個就係一個定律。咁至於你話，咁我身邊嘅人咧，其實有啲科學家做過統計啦，其實有一個叫做250定律嘅威力，即係代表咩？每一個人背後其實咧，你一生人當中，你一定會接觸25個係啦，親戚朋友或者係轉介或者係一啲商機，一啲人潛在喺你身邊，係一定會有呢一個人，有咁多人出現嘅。只不過係你啱唔啱叻得到咧？你究竟有冇把握到同佢有一個聯繫機會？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好緊要，250個係你身邊一定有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另外就係啦，再轉化成一個黃金定律係咩咧？我哋又唔係話冇一個方向，到底要揾幾多人？其實如果你嘅目標係想成為呢個白金嘅，咁白金即係一個月要有10000分啦。咁而10000分咧，其實點樣嚟嘅10000分係咪？係啦，唔係你一個人買晒噶嘛，係會有好多好多人。咁究竟要幾多人咧？其實起碼要有50至100個人以上咯。咁而假設啦，每個人都用200 PV 嘅啫，即係可能買 Healthy Mix 啦，每一個月。咁其實呢500個人就會創造咗10000分嘅生意額，你就可以咧好順利咁樣成為呢個 DD 嘅啦。咁所以咧喺呢個轉化嘅過程當中咧，其實人唔需要話真係好多，但係我哋一定要揭牌咯，一定要揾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當我哋嗰個
原則係假設啦，我哋想做白金係啦，我哋年收入咧係大概35萬啦，中位數。如果你 keep 住係啦，有20年繼續可以做到呢個白金嘅，咁大家咁長命唔止添啦，係咪？當你50歲發展，你70歲都有咁多年啦，係咪？咁當中咧，其實如果20年裏邊你就賺咗700萬喎。咁如果你700萬裏邊咧，除翻開頭先咪講，即係其實你要揾50個人啦嘛。咁50個人當10% 嘅命中率嘅話咧，其實就係要揾大概250人咯。係啦，當你有咁嘅percentage 啦，即係當係有40%嘅4個有一個嘛，通常都4個有一個嘅話，其實你係要揾250個，你就會有50個人就會係成為你嘅 ABO 啦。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，你等於咩咧？你聯絡一個人，公司就俾翻2萬8蚊你，咁你覺得抵唔抵玩啊？梗係抵啦，但係你唔好忘記呢個係你個人努力嘅。其實如果你個團隊夠大啦，有繼續有發展者，其實係好有機會繼續會多。咁所以我哋要明白一個道理，就係每4個人咧邀約就有一個人咧會聽，有4個人聽咧就會有一個人咧就成為你嘅 ABO。跟住有4個成為你嘅 ABO 上堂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咧就會真係成為領袖咯。咁所以喺過程當中咧，其實我哋唔使多揾4個積極嘅領袖，係啦，咁你就已經可以咧好容易達成呢個目標啦。咁喺呢個大數定律裏邊，大家都明白咯，即係個 pool 係啦，4個有一個 OK 係啦，揾250人。咁我哋都唔使話一次過揾250人嘅，咁。可以我哋拆翻為小嘅一個目標啦，所以你咪見到我哋寫人名單，通常話，你試下將你認識嘅人咧就寫9宮格嗰度，咁其實就係大概50個人度啦，咁你就寫落去，咁你就會開始50個人去揾大概10個嘅一啲夥伴啦、partner 啦，係咪？或者係用家啦，跟住我哋再重複做呢樣嘢，甚至乎係我教我嘅。小伙伴係啦，繼續去做嘅話咧，其實我哋複製啊嘛，咁慢慢嘅話咧，由原本可能你揾50個，然後你嘅 partner 4個，下邊4個又揾50個，係啦，咁你加埋就有成300個機會噶咯，然之後再濃縮嘅話，就肯定有100個，咁所以個情況就係咁樣，我哋就做一個倍增複製嘅威力咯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咧講最重要嘅重點啦，就係如何認識新朋友，拓展呢個社交圈啦。咁頭先咧我冇提到啦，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嘅正職咧係做一個人哋所謂嘅 sales 啦，咁我咧就專業少少啦，我哋就講話就銷售啦。咁銷售咧其實都會對好多人嘅。咁我由細到大咧，其實唔係好中意講嘢，同埋唔係好中意表現自己係啦，但係咧我係好中意識朋友，我好中意去拓展我嘅網絡，係啊，所以我唔做 Amway 咧，其實本身都好多朋友。咁啊，我即係都點解會有呢個話題咧？就我覺得原來認識新朋友其實都有啲技巧啦，同埋一啲心法，即係呢啲係我自己覺得好重要嘅心法，對我成長啦，即係小學時候啦、中學啦、大學啦，甚至乎出嚟做嘢咧，都好有幫助，所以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首先咧，取得人名單呢啲關鍵嘅人格特質係啦，好多人都以為係咪我亂揾啊就得，或者我狂去派卡片就得咧，其實都未必係。最主要其實你係要 hit 中某一啲嘅特點係啦。咁呢啲特點係咩咧？我覺得好認同嘅。首先就係好奇心好強嘅人咯，佢哋好中意問問題嘅，即係你同佢傾偈嘅時候咧，佢係會聆聽你。即係假設啦，我同一個朋友去傾偈嘅時候咧，我其實唔係講好多嘢，即係可能一半都係個朋友講，係啦，除非嗰人唔出聲啦，係咪？咁我冇辦法。咁我會點咧？我就會聆聽佢嘅需要啦，即係譬如佢嘅故事係點啦，佢係當中有啲咩需求啦，慢慢令到我知道其實佢有啲咩嘅需要，係人咧係好得意嘅，即係希望咧就係被尊重啦，同埋被關心咯。咁我聽咗之後，我就會有啲咩係我想知，其實心裏邊係我好想知嘅。可能你幫我
同我講下啊，你今日我想做啲乜嘢，我之後公司有咩發展啊，我都好有興趣了解，因為唔同行業有唔同嘅需要，咁我就會識多啲嘢咯，即係我個人係好想識多啲嘢。咁第二就係熱心幫人啦。好啦，咁你識得多人啊嘛，你又識得唔同範疇嘅人，有唔同嘅職業啊，唔同嘅性格啊，唔同嘅生活環境啊。咁你識得多，自然咧，其實有陣時有啲人都會可以幫到佢喎。假設有個朋友，佢想揾保險咁樣，咦，我識得有朋友做保險，我咪即刻可以介紹佢咯。咁譬如有個朋友，我想揾醫生喎，咁我就即刻，係我相熟醫生可以介紹俾你。咁你個人網咧，因為你係幫緊人，你係建立緊一個幫助別人嘅一個形象，亦都係提供價值，所以呢個好緊要。好多保險業咧，我自己留意到啦，你會覺得咧係我有啲咩頭暈身㷫啊，有啲咩唔識咧，我就會揾嗰個保險 agent。點解？因為佢識得嘢多咯，佢識得人多咯，係咪？咁所以一樣嘅啫。所以我哋做即係呢個生意都係一樣咯。咁第三咧就係笑面迎人啦，就係要有親和力啦。我哋其實個人真係要多啲話題，係啦，仲要係開心嘅，即係俾人感覺係同你講嘢係好正面嘅，好開心嘅，係啦，會經常被人接納嘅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，一個聆聽嘅對象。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啦。最後就係唔怕被拒絕咯，即係其實我哋有陣時識人咧，其實都要大膽啲啦，同埋都唔怕有啲乜嘢即係厚面皮啲啦。簡單嚟講係啊，就算佢唔騷我嘅咁樣，我唔緊要咯，係我咪有我自己咯，我自己都好好啊。咁你唔騷我係你嘅蝕底啫喎，咁樣咁你可以咁樣去諗咯。咁好啦，我哋抱住咩心態？頭先就係我自己係點樣啦。咁最重要係咧，就係唔好帶住有目的去識一啲新朋友咯。咩叫有目的咧？因為其實我當初做 M 嘅時候都有個少少嘅痛點，即係我都做過新人啊嘛。咁我就會覺得，哎呀，我要趕住去做一個目標。我咧就好想咧係人都講，同埋咧我好想識嗰個人咧就即刻就同佢講 M 係啦，即係好似帶住目的去同佢食飯，帶住目的去做嗰件事，心裏邊可能係咁，但係千祈要壓抑住自己，唔好表露出嚟，即係俾人嘅感覺就係，我平常心係啦，即係我都係繼續同朋友傾偈食飯，唔係因為我戴咗 Amway 嘅帽子係啦，我就會變咗成個 Amway 人，咁就會變得好唔自然啦，同埋自己有個壓力喺度咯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會交朋友嘅時候咧，就慢慢都會同人哋傾下偈啦，真係學懂咗啦，聽多咗啦，知道有人哋有咩需要，我先會切入咯，就唔會即時即刻就切入，咁就錯過咗個機會咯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好認同一句説話，就係咧，花若盛放，蝴蝶自來。咩意思咧？就係你個人有幾優秀咧，你就會吸引到幾優秀嘅人咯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學做咩咧？做一個更加優秀嘅自己嘛，就係呢一個原因咯。咁所以喺成個過程當中，我自己我哋成日都聽到人哋講係做 Amway 係做一個更優秀嘅自己，be a better me 嘛。點解咧？就係喺呢一個度磨練出嚟嘅咯。係啊，所以好多修為啦，有好多嘅修養啦，好多嘅心態咧，其實真係來自你自己本質，再加上喺呢個過程當中嘅學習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嚟到再入肉啲咯喎。喂，咁究竟點樣去識人咧？咁我都好多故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首先咧就係referral 啦。其實如果你話我發展緊生意嘅，已經有一啲網絡嘅，咁當然最好就係做一啲嘅 referral 啦。咁一個都得嘅喎，做一個可唔可以譬如我介紹咗有個朋友用咗產品幾好，你可唔可以介紹啲你嘅朋友用啊？咁樣咁有少少背後。25個朋友啊嘛，你250個朋友啊嘛，然後你再去倍增，其實會越嚟越多咯。如果每一個人都肯轉介嘅話，咁有啲話術嘅，咁可能你就話啦，小明啊，你最近食咗魚油丸好精神喎，你會唔會身邊都有啲朋友想改善健康？介紹俾我識啊，咁樣，咁你當然係一個好 nice 嘅人啦，人哋唔會抗拒你啦，咁所以你就會日積月累，慢慢多咗噶啦。咁而我自己聽到別人啦，或者係我自己會點樣去開口講咧？係咪大家要落地啲啊嘛講？好啦，如果係 ABO 嘅話咧，我會點樣講咧？就係話，喂，你個人咁好咧，你一定想身邊嘅朋友咧健康啲喎。即係譬如 body fit 減咗肥咁樣，喂，朋友都見到你瘦咗喎，不如你睇下身邊會唔會有啲朋友都想減重嘅，你都幫下手啊？
你都幫下手啊，你咪叫佢 sell 喎，係咪？咁佢咪會覺得樂意啲咯。係啦，咁咧呢句我跟 Doctor Bianca 學嘅，我自己講完之後，我覺得自己都我覺得好正嘅，係佢好自然咁樣講，佢話即係講笑咁樣啦，佢會同佢講，哇，你唔係咁自私啊嘛，唔話俾人聽，你用得咁好咁樣，我覺得好自然喎，係咪？即係人哋覺得哇，哦，原來我唔講俾人聽係我自私喎，咁樣，咁佢就會 guilty 啦，guilty 就會話俾人聽啦，咁所以佢啊都有好多唔同有啲 referral 咯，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正嘅，真係心理學係真係唔同啲。跟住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聽到人教啦，就係喂，呢個會員福利喎，我有責任話俾你聽喎。譬如講321轉化去由 ABO 成即係用家成為發展者，係啦。跟住就都係嗰句啦，就係話喂，你知唔知可以平住食啊，免費食啊，賺住食啊？呢啲都係我哋常見咯，都有一種 referral 嘅形式啊，呢種叫做。好啦，第二咧就係我哋所講話，我哋生活圈裏邊有一啲強弱關係嘅。咩叫強弱關係？就係你同佢之間邊一個係主同邊個係副？咩叫主副咧？你係老闆，你下邊嘅員工，咁你咪主咯。你係你係你係嗰個工 supplier，唔係你係嗰個客，sorry。跟住咧後邊嗰個係 supplier，譬如你剪頭髮嗰個頭髮師傅啦，係啦，呢啲咪叫弱線弱連線啊，係啦，咁呢啲好重要，因為咧其實好多人好忽略，唔知道原來其實呢啲都係屬於你嘅人名單嘅。咁好啦，我又同大家有個方法，好啦，我真係唔知乜㗎有嘅咩咁樣？點解250人喺邊度嚟㗎？其實咧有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就係請你回顧一下而家夜晚，即係當你今朝早今日朝頭早，你回顧一下琴日嘅夜晚。琴日一起身，你做過啲咩事情？OK，咁啊，大家一齊倒帶咯喎。當你係今日起身，你會發生咩事咧？首先就係出門口啦。咁你出門口會遇到啲鄰居噶嘛？咁大家一齊同時間翻工放工，咪會打招呼係啦，Hi 咁樣。即係平時我都會嘅，即係見到啲鄰居，我都會展示一個笑容啦。跟住早晨啊咁樣，或者我會樓下看更咯，佢會幫我開門。唔該晒啊咁樣。咁起碼你同佢打個招呼，認得你先，呢個好重要。跟住之後啦，仲有咩咧？路過嘅途人啦，其實我有陣時真係㗎，喺路過有啲途人行過咧，可能一齊行去地鐵站咁樣，即係嗰個人又係咁，我口痕會問，你係住呢度㗎？咁樣咁，因為未見過你嘅咁，甚至乎我試過，即係譬如我新搬嚟啦，我會話，我新搬嚟㗎，呢度點樣行㗎？即係扮唔識路咯，其實就係去識嗰個人咯。跟住我哋會去咩商店咯？有時我哋71係咪都會買杯嘢飲？係啦，或者去買個香口膠都會噶嘛。咁你都會見到人嘅喎。跟住坐地鐵隔離嗰個人，或者你坐巴士隔離嗰個人都係你嘅 target。我都曾經試過調翻轉係有人坐喺我隔離嗰度就陌生認識我都有咯。咁呢個我都真係試過。咁然後翻到公司啦，你有公司嘅同事啦，咁你食 lunch 嘅時候，你會唔會同同事一齊食咧？你會唔會淨係自己孤家寡人咁樣攞個飯盒咁樣叮飯食咧？係啦，就算叮飯食冇所謂，叮完之後咪同其他同事打牙鉸咯，都可以係識到人噶嘛。好啦，跟住到工作上面嘅伙伴啦，咁呢個可能你工作上面公司未必咁適合去講嘅話，唔緊要嘅，你可以譬如你嘅 supplier 係啦，或者你嘅同事嘅同事係啦，即係或者係你工作以外嘅一啲認識到嘅人，其實都係好都係你嘅人名單喎。跟住搭 Uber 啦，係啦，交通工具嘅司機啦，都可以係喎，咪係啦。我首先大家頭先記唔記得，我係人都當係你嗰250人先，跟住我哋先再攞人名單，攞咗人名單，我先再攞個電話，跟住先再 prospect，先再認識。所以其實係慢慢嘅過程，但係你每一日都做嘅，你話唔掂你都要翻工噶啦，話唔掂你都要做呢件事，點解你唔去做埋識人咧？跟住其實我哋都曾經有 EEP 嘅伙伴，就係佢哋嘅prospect 係 Uber 司機啦，跟住成功成為 ABO 啦，即係好積極 ABO 啦。跟住你等車啊、等位啊、等 lift 啊嘅時候，都會有好多陌生人噶嘛。咁嗰啲陌生人都係你嘅人喎。其實我都試過，譬如等巴士咁樣啦，咁又係咧，有人問我路咯，即係我又會答佢啦，跟住佢就會我就會同佢傾你住呢度啊，你住邊度啊？你想去邊啊？咁樣又可以識到人，可以攞到人名單，派下卡片咁樣。
咁啊家長，譬如啊接放學咁樣有好多家長群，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啦。然後就係飲茶搭台，係啦，哇呢個經典啦，就我記得聽阿 Lily 講俾我聽，我哋嘅 DD Lily 啊，佢就講話佢有個大用家係啦，就18% 嘅，佢就係點識嚟咧？就係搭台識翻嚟嘅一個姨姨咯。其實真係好勁喎，係啊，就係我頭先咁樣咯。你人好，你自然就會發放一個正能量，就會吸引到一啲好嘅人嚟咯。跟住公園散步啦，係啦，返教會啦，係啦，即係如果大家有宗教信仰，咁我好多，即係我自己都係教徒啦，咁我有一啲用家都係透過教會裏邊認識翻嚟啦。咁所以其實你諗下，你喺日常你見到幾多人，嗰啲人咪就係你嘅人名單咯。千祈唔好講我冇人名單，除非你係 work from home 冇出街嘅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你就要揾機會啦，去第二個地方啦。嗱，我就提供另一個方法，就係頭先講話，你嘅強弱嘛，你嘅供應商就係你嘅prospect 啦。哇，我俾錢佢喎，係咪？係啦，我係強，佢係弱啊嘛。我俾錢佢嘅，佢係咪都要 show 我啊？佢唔會唔睬我噶嘛，佢亦都唔會唔俾面我噶嘛。咁所以有啲咩咧？譬如街市啊，老闆咁，佢就笑口噬噬咁樣，呢個好好啊，魚檔啊咁樣。咁呢個都係你嘅。來源啦，跟住超級市場嘅員工去找錢啊，或者要遞啊，或者問佢嘢啊，仲好就係剪頭髮。其實剪頭髮係超好嘅，因為你好長時間嘛，佢喺你背後講，佢都悶噶嘛。咁剪頭髮、美容啦、按摩啦，呢啲其實係好容易可以同佢即係傾到偈嘅。跟住就係醫生啦，係啦。咁醫生你話哇，好似高高在上，或者你求佢喎，咁係咪唔得咧？其實都唔係，我都有partner，其實都係prospect 醫生嘅。咁而我自己啦，都有一個好好經驗啦，就係我擺咗 Doctor Bianca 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 doctor 嚟噶嘛。咁我當時其實就係我個女有需要就揾佢，係啦，佢係幫我個女去做一啲服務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咪識咗佢咯。咁但係我同佢之間其實係完全係。真係強弱啊！佢雖然係我俾錢佢，但係佢係強者，我係弱者，係啊，因為佢係高高在上啊嘛。咁我咧就之後落咗聯絡之後，其實我就膽粗粗嘅時都會揾佢我 send 啲資料俾佢啊，咁諸如此類。咁又加咗 Facebook 啦。咁喺 Facebook 裏邊咧，我哋係好多年嘅朋友，係啦，即係我睇到佢，佢睇到我咁樣。有陣時佢 like 下我，其實佢冇 like 我啦，我有 like 佢啦。咁跟住有啲回應啦，咁就識咗。然之後有機會嘅時候，我就真係透過幫佢因為佢想識醫生，咁我就介紹徐醫生俾佢識，而去同佢講生意計劃，而成為而家嘅積極夥伴，成為金章。你話係咪好正啊？係啦，所以你話喂係咪完全唔得咧？絕對唔係咯。所以一個好好嘅成功嘅例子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跟住咧就驗眼啊、洗牙啊，銀行職員都有喎。唔知我記唔記得，其實阿 Park 咧就係銀行職員嗰度認識翻嚟，佢即係佢做銀行定係佢係客咧，我都唔記得咗。總之就佢哋係銀行職員同客戶之間嘅關係就成為一個 DD 咯。跟住健身中心啦，係啦，學校老師啦，補習老師啦，係咪補習老師你要俾學費佢啊嘛？跟住興趣班老師啦，咁通常都會問啲問題啊，即係啊個女點啊，畫畫今日畫成點啊？哎呀，如果佢想買呢支筆點樣買啊？跟住喺邊度買啊？可唔可以交換 WhatsApp 啊？好容易。地產經紀係啦，地產經紀我都有嘅，即係都有 prospect 地產經紀係啦。咁保險經紀係最容易啦，因為佢真係要面對面見你嘛，真係你佢又要 serve 你噶嘛，咁又要成長時間同你 keep 住關係噶嘛。咁保險經紀係一個好勁嘅、好好嘅一個來源啦。速遞員都得嘅喎，係啊，即係速遞員佢又真係會上門，日日成日都係佢啊嘛。其實呢啲你生活上邊有好多好多好多人喺你身邊擦過。只不過你冇為意，你冇諗過，係啦，而錯過咗好多機會。你唔保薦就俾人保薦，OK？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再想講咧，就係我哋嘅社交媒體啊。因為其實社交媒體咧呢一方面咧，其實而家已經做得好，係啦。好多時咧，其實我哋識人啦，有陣時即係講真，識到嘅朋友有幾可真係見面啦。係啊，有時我哋結咗婚有小朋友嗰啲，又翻工。其實真係見朋友嘅機會真係好少，喺邊度識翻嚟咧？或者邊度去識翻 like 翻個朋友，咪就係 Facebook 啊、Instagram 啊啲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有時間善用下，
呢啲嘅社交媒體。咁當然我都冇join 晒啦，咁樣我就主要來源咧就係 Facebook 同埋 LinkedIn 嘅。咁呢兩個係我吸客嘅主要來源。咁可以教下大家點樣去吸客。咁好啦，我又引用一啲咧，我覺得做得幾好嘅朋友仔啦。咁譬如好似阿 Ling 啦，阿 Ling 係我嘅partner 嚟嘅。咁佢咧就自己咧經營緊一個IG 啦，同埋Flat，而家係講 Flat 嗰個。咁咧就好多分享啦。咁佢好好嘅就係佢個題目好吸引，佢有一個好大嘅故事性，就係佢係一個社工媽媽啦，有第二生人生啦，哇！咁係咪好吸引？減脂30磅啦，係咪？係啦，跟住就瘦咗30寸啦，哇！其實係好有畫面，係咪？大家聽完之後都被佢吸引咗。咁佢就係經營緊呢一個嘅自己嘅一個自媒體啦，我哋叫做咁，令到佢去慢慢去吸一啲朋友。係啦，有陣時都佢同我講話，有陣時真係朋友嘅朋友主動揾佢，哇！我覺得幾好喎咁樣，或者係自己好耐冇見嘅朋友自己揾佢。咁其實都係好，我唔使揾喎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啦。跟住就係阿 Kit 啦，其實阿 Kit 就係一個我好欣賞嘅領袖啦，我嘅 upline 啦。咁佢其實就係好苦心經營佢Facebook 嘅形象咯，就係做一個即係健康達人，係啦，一個營養中醫嘅調理嘅一個達人咯。咁亦都係一個愛美貪靚嘅靚媽媽。係啦，令到人有一個好大嘅形象，就覺得哇，呢個人都幾得意喎，乜咁後生嘅，哇，個女咁大嘅咁樣，即係有個咁嘅感覺，我覺得哇，佢係梗係即係幫自己照顧自己照得好好啦，或者一定係悉心保養啦咁樣。咁佢又會有啲IG 啊，有啲片 post 啦。咁另外就係 Amy 啦，Amy 都係一個即係好好嘅領袖啦。佢係鑽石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佢亦都喺佢嘅 IG 啦，佢個Facebook 嗰度咧分享佢嘅生活啦。佢係一個有品味嘅一個媽媽，係啦，有一個生活態度嘅一個媽媽。你睇佢係用一個好有格嘅一個創業媽媽嚟到吸引別人咯。咁所以同路人嘅咪會俾佢吸引咯。哇！咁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好嘅一個方法。咁另外咧就係我自己好喜歡啦，就係阿Jaden 啦。其實佢成日發放啲片啦，其實都係好正能量，同埋分享一啲生活日常，再加一啲健康嘅知識，其實係極之有用嘅。所以咧，我見到佢一段片咧係6萬 view 啊，所以我哇深深吸引，問佢話可唔可以 share 睇下？原來佢拍一段片有6萬 view，其實真係好犀利，可以吸到唔同嘅客咯。咁好啦，再講咧就係形象方面啦。咁其實喂，無啦啦我點解要 follow 你先？其實最主要 follow 嘅原因就係你形象夠吸引咯。頭先所講嗰啲人嘅形象係咩？正面積極咯，心地善良咯，有希望咯，帶補俾人價值咯。我跟住學到嘢喎，係啦，佢人品好咯，我值得同佢做朋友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緊要，所以我哋大家要建立呢個形象咯。咁好啦，喂，咁我 like 咗佢 Facebook 啦，咁我可以做啲咩咧？咁樣，咁其實你做咩咧？就係分享知識啦，係啦，你有型譬如 body fit 有 body fit，健康嘅有健康，係啦，賺錢嘅有健康，賺錢嘅有賺錢嘅方法，你咪分享呢啲咯，係啦，先分享後回報，係啦，仲有咩咧？like 你朋友，唔係 like 你個朋友咁簡單，係 like 你朋友嘅朋友，係啦，仲要俾 comment。係啦，咁你俾得多咧，你自己都會啦。我俾咗 post 咗一樣嘢，咦，都會有人成日都 like 嘅，我自然都會 like 翻佢，或者我都會留意佢啲 post 啊，或者同佢傾偈咯。咁呢個你就會增加你嘅人名單。我好多人都係咁嚟嘅。跟住新人嘅 group 啦，可以加入做義工啦，或者你住邊區嘅有啲社群聯結嘅團隊啦，一啲嘅群組啦，媽媽 group 啊，團購啊啲咁。咁我想講一個例子，就係我點樣透過我而家有一個同張嘅伙伴啦，Emily，點樣透過Facebook 咧，就係其實佢同我咧，即係我係差唔多第一份工識佢，即係20幾年前嘅工，係啦，見佢嘅，係識佢嘅。咁我哋咧已經失散咗，即係相當於應該都有20年嘅。但係咧，我係唔識佢，一直都冇佢 Facebook 啊，唔知點解somehow就推下推下咁樣就有翻佢個樣出嚟。因為點解咧？就透過一個舊同事再楞一個舊同事，我就好中意
at 一個同事，再 at 人頭先，就係咁樣識翻嚟。跟住我就好冒昧咁樣啦，就同佢傾偈，跟住同佢講 OPP，跟住佢就加入咗，而家都成為同章。咁你話係咪好好？我20年冇見佢，我想講我第一次同佢講生意計劃時候都冇見過佢，係網上講生意計劃嘅啫。直至我同佢見面嘅時候，就係佢 join 嘅時候咯。但係小心啦，因為都有好多網上騙案啦，咁大家都要小心。好啦，咁仲有一個秘訣咧，就係你嘅生活嘅軌跡咯。其實除咗你日常生活之外，你可以倒數翻你嘅人生，你嘅人生嘅軌跡，你嘅同學、幼稚園、小學、中學、大學、暑期工，係啦。咁你第一份工、第二份工，結咗婚之後，你嘅親戚朋友，其實全部都係你嘅伙伴，只不過係你遺忘咗。當你到達嘅時候，其實你就會揾翻好多人咯。咁所以咧，長話短說，係啦，我哋而家小行動大改變，係啦，可能我一輪嘴講咗咁多，可能你都要消化下，但係唔緊要嘅，做一件事，每日都係發放一啲嘅正能量，讚美，讚美邊個？讚美自己先，係啦，每一日揾一個讚美，讚美自己。第二就係讚美身邊嘅朋友，譬如好簡單啦，有個朋友喺我面前，佢嗰件衫真係着得幾靚喎，係啦，我就話哇好靚喎，你今日呢件衫，跟住我話白色嘅好襯你，係啦，跟住我喂呢個 style 都好襯你，係你係咪自己本身好中意白色㗎？係啦，咁或者佢話哦係啊，我都好中意㗎咁樣，跟住大家就會有啲共鳴啦。跟住哦，我自己都中意着白色衫啊，但係咧我覺得你着白色衫好睇好多，呢樣都係嘅，好自然咁樣讚咗人啦，係咪？咁呢啲可以跟住慢慢聯絡啦，跟住交換多啲嘅資訊啦。咁其實你就成為佢身邊嘅一個人，跟住你就再揾佢需要。係啦，咁又揾啲客人就做轉介啦，跟住持續保持你嘅活躍人名單。我哋13-1都有講啦，即係要揾一個新朋友嘛。咁每個星期其實咪就係嗰個一咯。咁呢個就係保持你繼續人名單源源不絕嘅來源，亦都唔使怕話我冇人名單。心態正確，個人夠好，係啦，啲人就會自然嚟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嘅分享啦。希望咧我今日咧可以幫到大家去做得更好啦，咁多謝晒。